希望你嘅英明領導令到本邦興旺。龍鳳寶郡有兩根，真假元須要我尋，此份能分忠義後，驅除胡虜在我身。潛龍幫係漢人嘅組織，新任幫主點可以由胡人領導？你咁講咩意思啊？但係佢始終係蒙古人。福中原離開潛龍幫，根本就係一個大壞。福伯，係邊個做嘅？福中原，你哋唔好誤會啊！佢哋以為我為咗殺人滅口，害死福伯福嬸，呢件事我水洗都唔清。唔關我事啊！有人陷害我，咁害你嘅係邊個？而家你已經身世大白，點解你唔去查下呢個人究竟係邊個？